一個人行開，新加坡之旅回顧。今日咧就係我而家呢刻啊，即將要入閘啦。咁咧就頭先喺閘口度都眼濕濕啦，咁望住老公都流出我嘅眼淚。平時就係咁提醒啦，係咪？落車啦，落車啦，拖住啊，拖住啊，好驚啲小朋友走失。咁而家咧就唔使咁多嘢講啦，就可以自己慢慢行，慢慢睇，同埋我都覺得可以即係真真正正睇到身邊嘅環境多啲啦。咁我自己都希望個旅程可以自己 mindful 多啲啦，咁少啲去聽耳機啊，咁多啲感受身邊嘅環境。上到飛機最中意就係睇雲啦，真係百看不厭啊！好快3個鐘頭零45分鐘機咧，就會去到樟宜機場啦。嚟到新加坡第一個站就係去 River Wonders 啦。咁呢一個景點嘅隔離就係另外一個咧，夜間嘅野生動物園啦。咁去完呢個動物園，呢個動物園關門之後咧，咁另外一個動物園咧就會跟手開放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將佢哋安排咗一齊啦，去一個 visit 嘅。咁兩個地方都非常之值得去嘅喎。咁我哋一齊睇下有咩好睇先。呢一個咧就係我最中意嘅一個點啦，就係咧放眼身邊咧都會睇到好多即係藍天白雲啦，又有茂密嘅樹木啦，咁你都呼吸到即係好新鮮嘅空氣啦。咁其實真係一個好輕鬆嘅環境嚟㗎。河川生態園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呢架船，佢會帶你遊園嘅，不過都有少少驚險嘅地方嘅。咁但係好適合中女呢啲年紀玩啊嚇。咁如果你有興趣知道嘅話咧，你可以 PM 我㗎，費事劇透啦。去到夜間動物園咧，最大嘅興致咧就係希望喺黑掹掹嘅環境裏面，有少少刺激嘅環境裏面，可以揾到嗰隻動物出嚟觀察佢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做到呢一個有少神秘、有教育意義嘅一個部分啦。咁佢有小火車帶佢哋行啦，同時佢又容許啲遊客咧黑媽媽自己探索，所以都真係好值得嚟啦。同時佢都有啲夜間嘅表演喎。今次係刺蝟，原來刺蝟咁乖嘅咩？一日玩咗2個景點，真係攰㗎啦已經。咁所以我咧完咗之後就翻去酒店瞓覺啦。咁呢間酒店勝在夠細啊，我咩都可以一眼睇到。咁我夜晚咧就冇嗰種恐懼感啦。好嘢，帶埋佢哋一齊嚟，都叫有個人陪我瞓覺啦。好啦，我哋聽日再玩過，拜拜。